捱埋佢。咁其實我仲要講少少嘢嘅。其實今日呢一個活動係真係好黐線嘅。即係我嘅意思係，你如果喺我哋鄰近嘅任何一個地方啦，即係你當我講廣東省啊、大灣區之內，你任何一個機構夠膽咁樣喺街頭嗰度做一個咁樣嘈喧巴閉嘅節目，肯定係俾人投訴啊，警察又嚟啊，又成嘅咁樣。但係今日文化局做咗呢一個咁大膽嘅決定，令到我哋可以喺呢個街頭上面同大家見面，俾啲掌聲佢哋。咁仲有少少説話想講啦。今日各種各樣嘅年齡，都喺呢個現場咁樣去睇今日呢一個演出。有小朋友，有後生嘅人，好似我哋咁樣嘅年紀，亦都有一啲長者。我想同大家講，如果你哋係有小朋友嘅，又或者即將有小朋友嘅，佢有一日大個咗，同你講話：喂，老豆，我想夾 band，而且我係要夾行嘢。你應該要對呢一個細蚊仔十分之驕傲，因為佢係代表佢係一個唔介意去面對困難，好勇敢咁樣去做一啲好難嘅嘗試，代表佢係一個勇敢同埋有毅力嘅人。我哋今日仲有一首歌。